今日同爸爸整個好野味嘅紅燒肉，碟餸餸飯真係好正，所以記住煮堆飯啦。切細啲豬腩，好似咁嘅樣，再烚一烚，加啲薑、葱同埋紹興酒嚟辟咗啲豬騷味，冚佢10分鐘。見到咁嘅樣呢，又可以撈起佢，啲薑葱都唔要啦。用水沖洗下啲豬腩，去咁啲肥，再拍乾佢。燒紅個鑊，加埋啲豬腩。煎到香口，好似咁嘅樣呢，又可以放埋一邊。通常啲人加冰糖，但係我哋加砂糖。啲糖煮溶呢，又可以加埋啲豬腩，加水，再加到啲調味料：薑、陳皮、肉桂、草果、香葉同埋八角、黃豆醬、南乳，仲有老抽、紹興酒、蠔油、豉油同埋糖。冚蓋用文火煮佢1個鐘至1個半鐘，啲紅燒肉腍啦，又可以夾起佢嘅汁，可以打返個芡，再淋上個肉上邊，咁樣呢，又食得啦。今日煎咗個紅燒肉，試下味先。香內入味，好食。你哋都試下。